今日咧，我哋拆開呢個咧電熱水煲，睇下咧佢點解咧煲唔到水喎？呢個 MasterChef 嘅電熱水煲咧，會煲下水嗰陣時咧，就佢未跳掣喎。呢度理論上咧就會彈開跳掣嘅，煲完水之後。咁咧，但係咧佢未跳掣喎，但係又唔煲水喎，啲燈又熄咗喎。理論上佢撳落去咧，佢會自己煲水啦，然之後就會着燈啦，咁然之後煲完就會跳掣，然之後就熄燈喎。咁但係佢未跳掣，燈就熄咗啦，即係未煲完水喎。咁啊，究竟咩事咧？咁啊，我啲螺絲已經甩開咗噶啦。咁咧睇到咧，佢個底部其實都比較簡單個結構。咁咧，佢呢度有個開關啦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有塊鐵片，咁咧佢煲完嗰啲水咧就會經呢個手柄啦，然之後去到下邊底煲嘅位置，然之後咧就會令到呢個位脹咧，然之後就令到個掣跳嘅，即係令到呢個位脹咧一脹咧佢就會跳掣嘅啦。咁咧。大家都見到咧，呢個位其實咧就燶咗啦，啲膠又溶咗。你見到呢個位都溶咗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就係呢個位咧開關嗰陣時咧接觸不良，令到佢咧過熱，即係一彈開嗰陣時咧就可能有啲電咧就好大嘅電流咧就流通過，令到佢過熱嗱。咁咧過熱下咧，熱下咧就會有啲污糟嘢啦，就會積咗喺呢個接觸位咧，令佢更加接觸不良啦。咁啊，點解會咁大電流可以流通到咧？我就相信咧係因為彈開嘅時候咧，佢嚟到嗰個金屬片咧嘅距離太近啦，咁啊，所以就好keep 住都每下煲水都可能好大電流咁樣流通，咁直至某一刻佢啲污糟嘢啊積咗喺個面度咧，就令到有更大嘅電流先能去通過嗰陣時咧就過熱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呢度有個發熱線啦，一通電，然之後仲有兩支嘅 LED 燈啦，就係咁啦。